邊，唔該晒。你好，麻煩同事，我哋去終點區嘅位置。嗰個係啦，好多人喺前上面嗰手團，係啦，一起中間位置嗰手。再一次呼籲我哋終點後嘅艇隻，我哋係啦，冇錯，唔該晒你，我哋繼續嘅啦，睇下我哋大陸嘅創台啦。歡迎曬到嚟啦，一次嘅演戲工程台出嚟，預見咧大家好，3、4、6、初賽啱啱已經正式開始咗，咁我哋線道1有我哋嘅魚米上勝利之友，線道2有我哋嘅蟹點新和龍，線道3有我哋超力飛虎龍舟體育會，而線道4有我哋嘅志同道合龍舟隊。咁見到佢哋已經好平穩咁樣出發中，向住我哋嘅終點邁進啦！大家都俾啲掌聲佢哋啦！咁我哋嘅龍舟比賽除咗考驗力量，亦都要求毅力同埋合作。咁多位睇緊比賽嘅觀眾，亦都可以以熱烈嘅掌聲同埋大聲咁樣向佢哋歡呼，去鼓勵佢哋繼續成長。志同道和龍舟隊，大家同我哋嘅終點保留一定嘅距離，避過於貼近我哋嘅終點，可以繼續向後移啊，咁就避免發生碰撞啦。咁我哋亦都見到啱啱我哋12場男子中龍公開組初賽嘅 B 組賽事正式開始，我哋有線道1嘅利豐海鮮泡泡龍，線道2嘅巴士龍，線道3嘅新輝工程松衣龍，以及線道4嘅香港戰藝會龍舟隊。咁我哋見到佢哋而家喺起步嘅過程亦都好平穩，好努力咁樣向緊我哋嘅終點邁進。咁大家亦都可以繼續用熱烈嘅掌聲去為佢哋打氣。咁係啦，雖然我哋而家進行嘅係中龍嘅比賽，但係中龍仲要求嘅技巧同埋佢嘅創意亦都可以睇少㗎。所以咧，我哋見到咁多位支持其實都係同樣嘅獎獎，恭喜3號嘅上輝工程同2號以及其他2號、1號以及4號嘅龍舟亦都係衝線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掛咁快，其實我哋完成咗我哋男子中龍公開組嘅初賽啦。咁接下來，剛剛咧就進行咗2場嘅男子中龍啊，喺呢個位置亦都麻煩我哋稍後3起點位置召集啦。同時候14場嘅香港仔合和龍、顯利工程同慶龍同埋我哋裕益龍嘅朋友們咧，亦都可以咧準備上船啦。唔該晒。第2名嘅係巴士龍。第3名嘅係利豐海鮮泡泡龍，第4名嘅係香港戰藝會龍舟隊。以及你喺駁上嘅朋友，記得注意安全喎。
嘅第3次初賽。喺呢個位置咧，亦都咧再一次咧歡迎咁多位嚟到我哋香港仔海濱嘅位置，一同去觀賞我哋101度南區最大型嘅盛事之一啊！就係我哋香港仔龍舟競渡大賽啊！我哋接下落嚟咧，就會有我哋第13場漁民大龍 A 組初賽嘅第3次賽事，分別有1號線道嘅田灣華興龍、2號線道嘅香港仔深和龍、3號線道嘅南丫島合心龍。係啦，我哋再次提醒我哋現時比賽即將開始，我哋所有嘅艇比賽已經正式開始啦！麻煩我哋所有終點區嘅船隻咧，立即駛嚟啊！好 ，Cherry， 我哋繼續介紹下先，唔該晒。係，我哋現時見到我哋一線嘅係我哋嘅田灣華興龍，二線我哋香港仔深和龍，三線我哋南丫島合心龍。咁3艘我哋嘅龍舟咧都已經開始向終點進發啦！我哋見到我哋一線嘅田灣華興龍喺起初起步嘅時候有稍有呢個方向嘅偏離，但係佢哋好快已經完成咗呢個調整，果然係好強嘅臨急應變嘅能力啊！正在調整當中啊！而家都已經過咗大概150米咗啦，正在邁向100米方向，正在駛嚟啊！好啦，咁喺呢個位置咧，我哋而家正在好似領先方向係我哋2號線道啊，係香港仔深和龍正在領先啊！其次就應該係我哋3號線道嘅南丫島合心龍喎，最後咧就都係我哋嘅田灣華興龍。仔深和龍，第2名係南丫島合心龍，第3名係田灣華興龍。開移動啦，咁請你哋我哋盡快拍岸，係啦，我哋盡快駛嚟啊，駛遠。好，綠色頂嗰個觀光船係啦，快啲我哋駛嚟先，因為比賽立即開始，已經開始埋啲，麻煩綠色嘅艇盡快駛嚟，比賽已經開始咗，盡快駛嚟。相可以稍後再影，唔該晒你。紅色觀光船退後同埋拉開遠終點嘅距離，唔該晒。咁現時咧，我哋係進行緊嘅係漁民大龍 B 組初賽第3次賽事，一線係我哋嘅香港仔合和龍，二線係我哋顯利工程同慶龍，三線係我哋嘅漁業龍啊！我哋見到3艘大龍咧，大家話咁快已經完成咗我哋3分鐘嘅距離啦。冇錯，正在好似差唔多50米內咯，已經係啦。領先嘅係我哋嘅2線嘅顯利工程同慶龍啊！緊隨其後我哋嘅1線香港仔合和龍同3線我都旗鼓相當啊！好啦，咁最後咧都去到100米、50米嘅位置啦。我哋不如我哋上面耍下，我哋亦都俾啲鼓勵佢哋。好，今次嘅勝績就係我哋嘅2線顯利工程同慶龍，然之後咧就係我哋嘅1線香港仔合和龍，最後就係我哋嘅3線漁業龍，辛苦晒！上午嘅飛魚嘅一場賽事係啦，亦都係我哋大龍賽事初賽第3次嘅預賽啦。俾啲呼呼聲去為佢哋打氣啊！堅持喺線道1嘅係我哋嘅鴨力洲合正龍，線道2係我哋嘅宇宙中業聯漁龍，線道3係我哋嘅威信工程赤魚龍啊！咁現時咧，我哋嘅3艘大龍都已經出發好平穩咁樣出發，我哋喺終點都可以見到佢哋好快嘅漲頻啊，即係佢哋劃槳落水嘅頻率啦。咁其實佢哋嘅槳心，即係佢哋槳落嘅水闊嘅水嘅量都會影響佢哋嘅速度。咁我哋喺終點其實都已經見到佢哋劃水嘅時候濺起嘅浪花係非常之充足啊！咁我哋現時見到我哋3艘嘅大龍啦，都已經去到大約31個程，即係100米嘅位置。咁我哋見到3艘船嘅咧，暫時亦都係我哋見到漁龍打落嚟先。咁我哋3艘都做到成赤魚龍，亦都緊隨其後。咁最後就係我哋見到係我哋第1名宇宙中業聯漁龍，第2名我哋3線威信工程赤魚龍，以及我哋最後1線嘅鴨力洲合正龍咧，再一次喺呢個位置咧，冇錯啦，稍後我哋就將會進行我哋嘅中學挑戰杯。第2名嘅係威信工程赤魚龍，第3名嘅係鴨力洲合正龍。
紅朋友們，請係啦落船啦，唔該。高盛先生，好，我哋田灣華興樂，耶！好啦，俾你起身，耶！我哋田灣嘅朋友。